熄晒啲火先可以救翻我哋嗰座，而家我哋嗰座最尾仲燒緊㗎。而家佢同佢爸爸兩個都未出嚟，同埋我哋樓上樓下我都見到個師奶佢老公已經走咗啊。我見到佢我都好心痛了啊，更要救人哋。佢19號我哋先至參加完佢嘅畢業禮，一條火就咁燒咗佢。我睇到佢啲相，我好心痛啊！不斷求救啦，幾十次求救咗幾十次啊，到而家仲未救到咯。消防員由凌晨打俾我，不斷話我哋派人上去，但係都仲未話救到出嚟。起火起得好快，10分鐘已經個走廊滿晒煙，佢走唔到出嚟。機庭有冇聯絡到佢㗎？直至尋晚7點都聯絡到，佢叫佢頂住，跟住冇啦，係啦，聯絡唔到咯。我太太同埋隻貓，就係想快啲救佢出嚟，生又好死又好，救佢出嚟先，唔想留喺嗰度。坐低咁你冷靜啲啦，冷靜啲啦，佢哋需要我哋嘅支持㗎。你全家人都喺入邊，我知道啊，個個都係，我屋企人都係啊，全家人喺入邊啊，打唔通電話，我屋企人